大家好，我係老巴。今次想分享嘅故仔係蘇東坡同佛印禪師打坐嘅故事，希望你哋鍾意。蘇東坡同佛印禪師係一對好朋友，佢哋經常約埋一齊打坐，可以修行之餘，又可以增進大家感情，可以話係一舉兩得。有一次，佢哋如常咁喺度打坐嘅時候，蘇東坡突然咁問佛印：你覺得我依家睇起嚟似啲咩呢？佛印禪師隨即咁回答：我睇你就好似一尊佛咁。跟住蘇東坡又問佛印禪師：咁你又知唔知道我依家睇你又似啲咩呢？佛印禪師就回答：唔知道啊。蘇東坡就笑住咁話：我望住你就好似一篤牛屎咁。蘇東坡覺得好開心，更加以為佢自己贏咗。其實真正輸嘅人係佢自己至真。佛印禪師心中有佛，所以見到咩都係佛；而蘇東坡心中只有牛屎，所以眼中所見都係屎。希望各位明白萬法唯心造嘅道理。我哋心裏邊想嘅如何，見到嘅世界就係如何。每當我哋指責他人、投訴世界嘅同時，其實又係咪喺度自我反責同內心投射呢？我哋心裏面嘅想法，就係影響住我哋眼裏邊嘅睇法。要真正活得自在嘅話，我哋就要學識同明白點樣風景不變，而心境轉呢個道理。今日講到呢度先，大家如果鍾意嘅話，唔該訂閱、俾個 like 同埋分享俾朋友啊！多謝大家，遲啲再見。